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朋友又係考考你嘅時候啦，今次又望下故事嘅封面，你估下個故事係講咩呢？咦，我見到有啲小朋友已經指住個大月亮咯喎。咦，仲有人發現咗中秋節嘅月餅啊！估得真係好啱啊！我哋今日嘅故事就係關於中秋節。越古代認識中秋節，晴晴的月光奇遇。中秋節就嚟到啦，但係晴晴心入面有個問題啊，到底乜嘢係中秋節啊？點解中秋節月亮會特別圓嘅呢？爺爺笑住咁答晴晴，中秋節嘅故事，月亮姐姐佢可能會親自話俾你聽㗎，你只要靜靜地好專心咁望住月亮姐姐，然之後問你頭先呢一個問題，可能佢就會話俾你聽㗎啦。請聽完之後唔係太明白，去到瞓覺前，佢又再次望住月亮姐姐啊，努力好專心咁望住月亮姐姐，喺心入面問緊呢一個問題，到底乜嘢係中秋節啊？有時候有一個好神奇嘅光包圍住佢啊，晴晴覺得自己好似羽毛咁樣，輕輕咁飛咗上去啊！突然之間，晴晴發現自己去咗個好古怪嘅地方啊！周圍啲人好似平時睇電視嗰啲人咁，着住啲古代嘅衫，連啲屋都好舊啊！呢度仲好熱咁啊，連個地都裂晒啦，啲人都成頭大汗。晴晴昂高頭望下個天空，哇！點解個天有咁多個太陽嘅？唔怪得咁熱啦！小朋友考考你嘅時候又到啦，你數下個天。有幾多個太陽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哇！有成10個太陽啊！后羿，加油啊！幫我哋射啲太陽落嚟啊！四周圍嘅村民都喺度叫緊一個叫后羿嘅英雄，叫佢幫佢哋射啲多咗嘅太陽落嚟喎。后羿成功咗啦，個天氣變得冇咁熱啦，涼爽咗好多，大家都讚佢一個好叻嘅大英雄啊！呢個時候，西王母出現咗啦。佢獎勵后羿2粒仙丹，佢可以揀同佢嘅妻子一人食1粒，咁佢哋就可以長生不老，即係佢哋都唔會死，可以永遠都喺埋一齊。或者呢，佢可以一個人食晒2粒，佢就可以升上去嘅天上面做神仙噶咯喎。哇！后羿都仲未諗好，所以佢決定將啲仙丹交俾佢嘅妻子嫦娥去保管住先。后羿嘅妻子嫦娥真係一個又美麗又善良嘅女孩子啊！佢仲邀請咗晴晴去佢哋屋企玩啊，仲成日請佢食嘢添。但係有一日，有個壞人趁后羿唔喺屋企入咗嚟，想搶嫦娥嘅仙丹啊！真係好危險啊！為咗保護仙丹，嫦娥冇辦法，只可以自己吞晒2粒落肚啦。結果佢個身體變得好似嚿雲咁一樣咁輕，越飛越高，越飛越高。晴晴追住佢，連后羿見到都追住佢，想捉住佢啊！但係都捉唔住。嫦娥飛啊飛，飛啊飛，
飛咗上月亮上面啊，返唔到落嚟啦！大家都好唔捨得佢啊。之後嗰段日子，后羿同埋村民都會喺屋企擺上圓圓嘅月餅，買唔同種類嘅水果，抬頭望住月亮，因為佢哋都好掛住嫦娥啊。佢哋想將啲圓圓嘅食物獻俾月亮，亦都想話俾嫦娥聽，佢哋好掛住佢啊，希望佢喺月亮上面唔會餓親個肚啦。夜晚個村落灰灰暗暗，大家嘅心情都係一樣咁灰暗啊，個個都好掛住嫦娥，但係覺得個月亮真係好遠啊，嫦娥一定睇佢哋唔到啦。呢個時候，晴晴突然間諗到啲嘢啊，佢跑咗去拎咗啲竹同埋一啲彩色嘅紙出嚟。小朋友，你估下晴晴想做啲咩呢？整多啲識得發光嘅嘢，咁樣嫦娥姐姐喺月亮咪可以見到我哋咯。咁佢都知道我哋會好掛住佢啊。晴晴同埋啲小朋友一齊動手，整咗好多盞閃閃發光嘅燈籠啊！等嫦娥姐姐喺月亮都可以見到佢哋，知道佢哋都一樣好掛住佢啊！晴晴仲同啲村民一齊整月餅啊！佢哋喺月餅入面擺啲甜甜嘅餡，圓圓嘅月餅就好似月亮一樣，代表住大家都希望團團圓圓，大家一家人可以喺埋一齊。爺爺仲話碌柚又香又甜，碌柚個柚同埋保佑個佑個讀音好似，食咗碌柚就係希望我哋可以平安健康。經過呢幾件事，晴晴明白咗啦，佢知道咗乜嘢係中秋節，原來中秋節就係紀念嫦娥嘅故事。點解月亮咁圓呢？原來就係寄託住大家希望團團圓圓嘅寓意。佢好開心咁同各位告別，多謝你哋啊！我搵到中秋節嘅答案啦，拜拜。晴晴眨一眨眼，發現自己竟然返咗去屋企嗰個窗側邊啊！一切就好似去古代之前咁，佢個心就裝咗一個中秋節嘅故事。以後晴晴仲成日同屋企人分享，爹哋媽咪、爺爺嫲嫲，月亮真係話俾我聽中秋節嘅故事啊！原來中秋節係關於嫦娥同埋后羿噶，而月餅同埋燈籠就係寄託住我哋對嫦娥嘅思念啊！圓圓嘅月亮、圓圓嘅月餅同埋圓圓嘅碌柚，都係代表希望我哋可以團團圓圓，家人喺埋一齊。晴晴仲做咗中秋節嘅小老師，佢仲會帶埋呢本書，去將呢個中秋節嘅溫暖故事講咗俾每一個好朋友聽。到夜晚，晴晴會抱住一個小玉兔嘅公仔，安心瞓覺。窗外面嘅月亮又圓又亮。晴晴同月亮姐姐講：月亮姐姐，晚安，多謝你帶咗呢個溫暖又團圓嘅故事俾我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 IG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